家好，歡迎嚟到營養醫療教室啊！今日好開心啊，請到一個心臟科專科醫生 Dr. Wong 啊。Hello。哎呀，多謝你嚟到我哋呢個節目啊！咁咧，首先做一個少少聲明啦。Dr. Wong 係好專業嘅，不過我哋今日咧只不過係做一啲簡單嘅分享。如果有啲咩疾病風險咧，記住揾翻自己嘅家庭醫生或者相熟嘅醫生去問翻你自己嘅疾病風險啦。好啦，Dr. Wong，其實咧我都訪問過幾個唔同嘅心臟專科啦。咁其實佢哋都有佢哋唔同嘅見解話咗俾我哋聽。咁我又想問埋你啦，其實心臟病好似好複雜，有好多種嘅，又有咩冠心病啊、心律不正啊，又心臟衰竭啊，其實呢啲係咪唔同嘢嚟嘅咧？佢哋有啲咩症狀嘅咧？可唔可以解釋俾我哋聽？係啦，嗱咁其實嗱最簡單一般分咧，即係三大類嘅心臟病啦。咁我哋最常聽到嘅咧就係個冠心病。係。咁冠心病係咩嚟咧？冠心病其實就係講緊咧我哋嘅心臟血管啦，有3條嘅主要血管。係。咁譬如可能佢有啲膽固醇啊，有啲斑塊累積嘅話咧，咁就會令到啲血管收窄啊，咁就會有冠心病呢個情況。咁冠心病咧，一般可能個病人會覺得唔舒服咧，就係最主要係心絞痛，即係佢可能會覺得行路啊、上樓梯嘅時候咧，可能個心口會有啲揦住啊，有啲定，咁呢啲叫冠心病，咁啊比較常見嘅一種嘅心臟病啦嚇。係。咁第二種嘅心臟病，我哋可能講係比較多係心律不正。咁咩叫心律不正咧？其實心律不正咧就係話，可能個病人嘅心跳啊，可能會係有啲過快啊，或者過慢，又或者係心跳異常。咁呢啲咧就係叫做心律不正嘅。咁最後一類咧，咁啊心臟衰竭咧，其實多啲我哋而家多啲接觸到咧，其實可能係關於有啲嘅心瓣嘅疾病。咩叫心瓣嘅疾病咧？就譬如話人嘅心臟啦，有4個心瓣嘅。咁譬如你嘅心瓣萬一有啲倒流啊，或者狹窄嘅話咧，咁咧就會個唔舒服咧，其實就係會覺得可能有啲氣促啊、腳腫嘅情況。咁呢啲咧就係個心瓣嘅疾病。咁好多時呢啲心瓣嘅疾病如果唔處理咧，咁往往就會有心臟衰竭嘅情況啦。哦，心臟衰竭即係簡單嚟講就係死咗啦，冇得再翻生啦，定係點？係啦，即係心臟衰竭嘅意思咧，就係最簡單嚟講咧，就其實係可能有唔同嘅心臟病啦。如果係譬如萬一冇處理到啊，或者係發展到比較晚期嘅話咧，咁其實都係會演變為一個心臟衰竭嘅。咁心臟衰竭可能即係講緊個心臟嗰個射血功能啦，即係嗰個嘅心臟功能比較差。咁呢個咧可能係唔同嘅心臟病去到晚期啦，都係會有心臟衰竭嘅情況咁解咯。咁其實呢啲心臟病咧係咪先天性嘅咧？定係後天都會發生嘅咧？係啦，嗱，Lisa問呢個問題咧問得非常之好。咁因為咧就有一部分係先天性啦，咁有一部分咧係後天嘅。咁譬如好簡單咁，我哋講下即係先天性嘅心臟病，譬如係我哋多啲見到咧，有啲叫做俗稱心漏嘅心臟病，可能大家都聽過。咁呢啲係叫先天性嘅心臟病。咁係咩嚟嘅咧？咁其實簡單啲嚟講咧，就係話個心臟入邊啊，咁咧可能天生咧佢會有一啲嘅叫窿啦，即係有啲窿，就令到有啲嘅唔尋常嘅血流，咁咧就由個即係心臟嘅一邊去到另外一邊。咁呢啲就叫心漏。咁呢啲咧好多時都係即係一定係先天性㗎啦，即係佢一出世已經有咁嘅情況啦。咁可能慢慢年紀越嚟越大嘅時候咧，就會發現有呢啲嘅心漏啦，咁就需要處理嘅。咁如果講明顯係多啲係後天㗎啦，即係咩叫後天嘅心臟病咧？咁我哋最常見咧，一般一定係咧就係嗰個頭先我哋講過嘅冠心病啦。點解為之後天咧？因為我哋其實講咧就係隨住個年紀越嚟越大啦。咁我哋可能即係個都市人啊，嗰個飲食咧唔係咁定時啊，或者唔係咁健康嘅話咧，咁我哋譬如個血管有好高嘅膽固醇水平啦，咁隨住個長年累月喺嗰個血管累積啊，咁咧開始就會令到啲血管收窄，咁啊開始有啲斑塊嘅累積，咁久而久之咧，咁就會有呢個冠心病啦。咁其實呢啲嘅血管咧，我哋就擔心，如果萬一啊佢突然之間完全塞晒嘅話咧，咁咧就會有呢個心臟病發嘅風險咁解。即係講到尾咧，我哋嗰個生活習慣好重要啦，要唔好食咁多脂肪啊、飽和脂肪啊、反式脂肪啊、體重管理啊、噼里卡啦，我諗大家都好清楚㗎啦。但係反而我哋唔係好清楚，就係呢個心律不正。其實呢樣嘢我又唔係
了解嘅，我知道你見啲客都係多病人啦，通常都係呢個咁嘅情況。究竟呢個係點樣樣咧？你頭先講咗啦，嗰啲心跳有啲唔同啦，或者係唔正常啦。嗱，首先我哋又想再了解下呢個嘅狀況常唔常見啦，同埋有啲咩測試我哋可以做去預防呢件事，或者去了解多啲呢件事咧？係啦，好，我哋可以講多少少就係個心律不正嗰度，因為心律不正咧就可能少啲人講啦。咁一般咧，其實正常人嗰個心跳咧就係一下一下嘅。咁咧我哋呢啲叫做竇性心率啦，就每一下好規律咁樣跳。咁咧正常一般我哋接受咧就係嗰個心跳嗰個範圍就係每分鐘啦60下至100下範圍內咧，咁我哋都接受嘅。咁好規則咁跳。咁啊當然如果係太慢嗰啲咧，咁就心跳過慢啦。咁如果係長期太快嘅話咧，咁嗰啲就係叫心跳過快嘅。咁咧咁一種比較常見嘅都市病咧嘅心律不正咧，就係其實叫做心房顫動啊。咁呢個好常見㗎。咁我哋尤其是上咗年紀嘅話咧，我哋有研究顯示，可能大概有1成嘅都市人都會有呢個情況，即係心房顫動呢個情況。英文咧叫 AF 啦，咁啊 atrial fibrillation。咁啊，其實呢個係講緊啲乜嘢咧？咁係啦，係咩嚟嘅咧？咩叫心房顫動咧？心房顫動咧就係講緊嗰個病患者咧，就佢冇咗呢一個嘅正常嘅竇性心率，即係佢冇咗每一下好規則一下一下咁跳，而反而咧咁佢有心房顫動嘅話咧，就係佢可以係時快時慢嘅。咁佢可以係慢嘅時候，可能係好慢，即係可能低過50下都得。咁但係佢可能跳得好快嘅時候咧，咁可能佢跳到可能去到130或140下都得嘅，而係佢係不規則嘅，即係你就唔知道係幾時會跳得快、跳得慢咁樣。咁呢個就為之一個嘅心房顫動啦。係啦，咁心房顫動咧，咁我哋成日都話啦，咁我哋如果不幸即係患上咗心房顫動，首先我哋講下即係點樣會發現啊，或者點樣知啊？係啦，咁嗱好多時咧，咁我哋都而家咧即係個科技好先進啦，咁我哋可以用嗰個即係智能電話咧。其實有啲可以已經監測到，可能你有個即係不規則嘅心率，即係可以就懷疑到有呢個心房顫動嘅。咁如果一旦有呢個懷疑嘅話咧，咁我哋一般都會建議啦，就其實係要揾翻醫生咧做翻一個嘅心電圖啊，即係 ECG。咁咧一個心電圖咧，咁先至係會確診到呢一個嘅心房顫動嘅。咁嗱，頭先你講咗好多有心房啦，有嗰啲規律啦，即係其實以我嘅理解呢個心臟就係泵一下，跟住放鬆，跟住泵一下，咁呢個就叫規律性啦。咁可唔可以揾個心嘅模型嚟解釋俾我哋聽咩心房啊、咩心瓣啊？已經講咗好多嘅 terms，真係唔係好明。可以睇到啊！我哋啱啱喺個鏡頭入邊。啱啱睇到，係。啦，咁我哋睇到咧，其實喺上方咧就分別係呢個係即係左心房啦，呢個就係右心房。咁咧中間咧就分別係呢個二尖瓣啦，同埋呢個三尖瓣嘅。咁下低咧，咁當然就係呢個左心室啦，同埋呢個右心室。咁我哋講咧，其實最常見咧就係話，如果我哋心房顫動嘅話心房顫動嘅話咧，就係咧佢嗰個心跳咧就係沿住呢兩個心房咧就開始有啲不規則嘅跳動。咁啊就取代咗我哋正常嘅每一下正常嘅心跳啦。咁所以咧就喺一個心房顫動咧，就係基本上個心房咧亂跳嘅時候咧，咁所以係可以時快時慢咁解。咁呢啲血管由邊度嚟邊度走嘅咧？係點樣方法咧？咁啊好快講下啦。咁我哋就咁呢個咧就係大動脈啦。咁其實咧就係我哋個心臟。咁喺個左心室呢度啦，咁啊就會佢呢度冇顯示出嚟嘅。咁經過個主動脈心瓣咧，就會供血去到個大動脈，咁啊就去全身嘅器官啊咁樣嘅。咁另外呢個紫色呢個咧，我哋可以睇下。紫色呢個咧其實就係由右心房，即係右心房呢度啦。咁咧就經過個肺動脈心瓣，咁佢呢度都冇顯示出嚟嘅。咁就係供血去到個肺動脈，跟住去到個肺部嗰度咧，就係去輸，即係帶氧咁樣嘅。filter 翻佢咁樣啦。咁如果有呢個心房顫動或者呢啲心律不正，咁有啲咩處理嘅方案咧？係啦，講得好。咁其實咧，心房顫動咧，我哋成日都同啲病人分享咧。我自己啦，最擔心咧就兩樣嘢嘅。咁有兩樣嘢需要大家都要擔心啊！如果不幸有呢個心房顫動嘅話。第一樣嘢咧就係其實心房顫動咧，佢會時快時慢咧。咁其實都會好影響嗰個病患者嘅生活質素。即係佢成日會覺得可能個卜卜跳啦，又會覺得好似好影響到佢嗰個生活嘅。咁呢個咧其實除咗佢有個症狀之外咧，其實我哋反而擔心多啲咧，就係如果佢長久不停咁樣心律不正咧，時快時慢嘅話咧，其實佢都係會影響到個心臟功能嘅。因為個心臟功能咧，久而久之嘅話咧，佢個心臟個射血功能咧會減弱。因為佢成日好快咁跳啊，又成日好慢咁跳咧，會影響。
咁所以第一個擔心咧，我哋會擔心佢係會影響到個心臟功能。係啦，咁第二個擔心係咩咧？咁第二個擔心咧就係其實我哋知道咧，如果萬一個心房顫動嘅話咧，即係個心房咧亂跳嘅話咧，其實有機會咧就係嗰個血塊咧會形成。咁咧，大家可能會問啊，即係觀眾可能會問咧咩叫血塊啦？係。血塊咧，你幻想到就係可能平時你喺餐廳咧食嗰啲豬紅咁樣咁即係佢啲豬紅咧，即係啲血塊嚟嘅，咁就係形成咗喺心房入邊咧。咁我哋擔心其實如果不幸嗰啲血塊經過啲血管啊，去到個頸上到腦嘅話咧，咁所以就會有中風咁嘅機會。塞住咗啦。係啦。咁其實咧，我哋都知道咧，有研究顯示㗎，其實如果有心房顫動嘅病患者，比起冇心房顫動嘅病患者咧，其實佢哋中風嗰個機會咧就會高出5倍。咁所以咧就係佢個中風嘅風險咧係大大咁增加咗。就係咁解。咁點算啊？咁如果佢自己製造咗啲血塊，咁佢哋係要食藥啊，成世食藥啊，定係有啲手術定係點樣嘅咧？係啦，咁咧所以如果針對我哋成日話心房顫動嘅病患者，佢會有驚中風嘅可能性，因為有血塊形成啦。頭先阿 Lisa 有講嘅話咧，咁我哋一般可以有2大嘅治療方案嘅。咁有2方面嘅方案。咁第一個方面咧，當然就係可以用藥控制嘅。咁係用啲咩藥咧？咁我哋成日都話，可能大家都聽過。咁咧就係用一啲叫做薄血藥啊。咁就有薄血藥咧。點解係要用薄血藥咧？咁其實食薄血藥嘅話咧，可以減低佢血塊形成嘅風險啦。咁其實就可以預防到佢中風。不過咧，咁就有好多嘅病患者啊，或者朋友仔啦，都話：哇，其實我食薄血藥咧，咁都有啲擔心喎。咁咧點解擔心啲咩咧？其實薄血藥咧，顧名思義咧，就係佢其實可能個出血嘅風險係會比較高嘅。咁可能簡單啲嚟講，譬如講緊佢可能皮膚有啲損傷啊、擦損咧，難啲止血啦。咁又或者係可能會容易啲會撞瘀啊嗰啲。咁但係嚴重啲嚟講咧，我哋講緊薄血藥咧，其實可能擔心。可能佢個腦出血啊，或者腸胃出血嘅風險咧，都會比較高嘅。咁所以咧，如果有啲病患者啊，有啲擔心或真係唔食得個薄血藥喎，咁啊佢驚流血風險嘅話咧，咁我哋可能咧就可能會建議佢哋咧做一個叫做微創嘅左心耳嘅封堵手術啦，就係叫做英文咧就叫做 LAAO 啦。呢個又係點樣玩法嘅呢個？係啦，呢個係咩嚟嘅咧？咁我哋可以有用翻嗰個模型。頭先咧，其實可能大家觀眾咧都睇到個模型咧，有額外咧，其實多咗有個左心耳，呢個係左心耳嚟嘅。咁咧就入邊咧多咗有個儀器喎，咁咧有個金屬嘅儀器，可能大家會見到係咩嚟嘅咧？其實呢個咧就係一個嘅左心耳封堵器嚟嘅。咁你會話咁呢個其實係咩嚟㗎？點解要擺喺度咧？其實咧呢個就係一個微創手術啦，咁我哋咧就會一般喺大髀開個1厘米呢個傷口，咁沿住個傷口啦，咁我哋咧個導管咧進入血管，導管咧其實就同個原子筆嘅粗幼差唔多嘅啫，咁所以咧可以係經過大腿啦，咁啊去到心臟，咁去到心臟呢個左心耳嘅地方啦，咁我哋就釋放翻呢個全新嘅封堵器出嚟，咁呢個封堵器最大嘅好處咧就係佢可以堵塞咗呢個左心耳咧，咁啊減少嗰個血塊嘅形成，咁可以減低到中風嘅機會嘅。可唔可以攞出嚟望下佢係點樣？當然可以啦，咁我哋可以攞出嚟睇下，咁可以俾大家睇下咧。咁其實就大概一把遮咁樣嘅形狀嚟㗎。我自己覺得佢似筲箕，係咪撈住嗰啲血塊嘅咧？係啦，講得一啲都冇錯啊！因為咧，佢其實可以筲箕咧，其實堵截晒嗰啲血塊啊、血流嘅形成㗎。咁所以就唔會去到頭先啊 Doctor Wong 講話去到頸嗰啲地方去中風。啲血塊唔會上頸嘅咁。咁所以咧，我成日都話嘅，咁啊，如果做完呢個手術之後咧，即係個 LAAO 呢個左心耳封堵手術之後咧，個病患者最大嘅益處就係咧，其實佢係終身唔需要再食薄血藥㗎。即係佢免卻咗有薄血藥嗰啲流血嘅煩惱啊、出血嘅風險，而佢呢個封堵器咧已經係幫咗佢保護咗佢減低中風個機會。咁即係成世就擺入去就唔使再攞翻出嚟，唔使剩㗎啦。係啦，咁一般咧佢幾個月咧佢就會生咗一層內皮啦，咁啊表皮化咗之後咧，咁其實嗰個儀器咧就永久喺體內，咁啊冇乜大嘅問題嘅其實都。咁如果真係有心律不正，如果啲人真係可唔可以乜都唔做嘅咧？會唔會突然間冇咗嘅咧？係啦，明白。咁我當然都話啦，如果真係萬一有心房顫動嘅話咧，真係我都建議嘅要揾翻醫生去求醫啦。點解？就係我頭先講嗰2個嘅風險。第一就係咧，如果我哋唔處理嘅話咧，可能會令到嗰個心臟衰竭嘅。咁第二啦，就係如果唔食藥或者唔做手術嘅話咧，
咁其實佢有心房顫動嘅話咧，佢中風嘅風險咧會大大增加㗎。咁所以咧講到尾咧，大家如果真係擔心又要成世食藥啊，又要做手術咧，最重要就係呢個預防勝於治療啊。咁有啲咩咧？最緊要就係去每年我自己都覺得啦，一定要做下身體檢查啊！真係你知道嗰個問題咧就可以預防啦。同埋有啲咩問題，千祈唔好擔心，唔好去驚見醫生啊。其實醫生都有好多方案去俾我哋嘅。咁我哋當然啦都要問清楚啦，有啲咩利與弊啦，有啲咩適合自己啦。咁好啦 ，thank you 你 Doctor Wong。最後啦，有啲乜嘢嘅建議俾我哋嘅觀眾去關於呢個心臟病啊、心臟風險啊、心臟預防啊、心律不正啊各方面嘅嘢咧？係啦，我成日都話咁，其實預防心臟病咧非常之簡單嚇，咁最緊要咧保持一個均衡嘅飲食，同埋咧又要有定期嘅帶氧運動。咁當然啦，如果有發現有啲咩心臟嘅不適啊，有啲譬如心口跳啊、心絞痛啊或者氣促嘅話咧，千祈唔好猶豫，咁啊盡快揾醫生去做啲檢查啦。問多一句先，嗰個心律不正我哋感唔感受到㗎？係啦，嗱咁啊問得好好啊呢個，因為咧就其實有啲人咧都話咁心房顫動咧，其實可能有超過一半嘅人咧自己冇感覺㗎。係啦，咁即係有感覺嗰啲咧，就已經知道咗係有心房顫動。咁所以咧，如果係針對呢個，因為好多人未必有個感覺嘅話咧，所以都係可以譬如做一啲嘅即係心電圖嘅檢查咧，先要發現到咁解。咁所以呢個真係都係要做嗰個檢查啦，唔驗原來真係冇可能話突然間自己心翳翳，你唔知咩事咧，真係 check 下穩陣啲啦。好啦，今日講到呢度啦 ，thank you 晒你啊 ，Doctor Wong，唔該晒你。咁大家觀眾記住啊，要食型啲，食好啲，有好嘅生活習慣，唔好食煙啦。我諗心臟科醫生喺隔離，梗係唔好食煙啦。飲酒就盡量就唔好，少少啦，少少，因為我自己都中意飲紅酒嘅，係。好啦，一至兩杯，一杯起兩杯止就非常之好啦。好啦，今日講到呢度，下次再傾過，拜拜。拜拜。